呢個普洱啦，非常之好飲噶。舊嘅普洱同唔係舊嘅普洱，好容易分別。呢個舊普洱啦，你睇一搣就爛噶啦。新普洱啦，所謂新茶啦，點搣都好難搣啊。呢個好容易搣，非常之好飲，大家試下就知道。咁呢個沖出嚟就係咁樣啦。呢個沖出嚟咧，我就飲得特別濃嘅，黑色嘅黑掹掹。我每一次咧都同人哋開玩笑，我點解似墨水咁樣？我講話肚裏邊冇墨水啦嘛。所謂嘅好處咧就係、第一消滯啦，第二總之係靚過其他咯。呢個一比較就知道，係好好飲㗎。好中意飲呢個普洱。